我發現呢，我嚟咗內地之後呢，出現咗一個好奇怪嘅現象，就係呢，我可以完全一直呢都唔使出門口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呢度嘅外送平台呢，唔單止送餐咁簡單㗎，直頭呢係一個管家嘅 service 嚟㗎。朝頭早起身呢，我用手機篤兩下，今日嘅新鮮蔬菜啊、雞蛋啊，甚至乎我貓咪嘅食物啦，同埋係貓砂呢，都可以直接送上嚟㗎。咁我仲使乜落超市啊？連街市我都唔使去啊！同埋呢，三更半夜如果我唔舒服嘅話呢，我都係點下個平台就可以送藥上嚟㗎啦，唔使死頂㗎。喂，甚至乎呢，可以呢喺手機度呢會幫你問診添㗎，唔使半個鐘啊，啲藥已經到啦。仲有啊，屋企眼燈壞咗呢，唔使 call 舊時嗰啲師傅上嚟㗎，直接呢喺手機嗰度呢 call 個家電維修上嚟，師傅呢就會帶齊自己嘅架撐上嚟幫你搞掂晒㗎啦。自己呢梗係唔會搞衛生㗎啦。我呢就會 call 家政阿姨上嚟啦，咁我就負責攤喺個梳化度咯。就算啊，我啲 friend 啊生日啊、結婚啊，或者啲咩喜慶事都好啦，要送禮物俾佢呢，我都唔使出街㗎，用個手機點兩下，叫個跑腿上門，直接呢將個禮物呢送到我 friend 嘅手上邊啊！我連車都冇機會開啊，陰公。講真啦，如果第日呢啲 AI 再發達啲啊，我懷疑啊，我自己屋企嘅門牌係幾多，我都唔記得啊。究竟呢，我呢種生活呢係幸福啊，定係我太懶呢？你哋話呢？